大家我係 Vicky。咁啊，經過戲院咧，其實想睇下咧Mission Impossible 嘅即係 Final Reckoning 啊，最後呢一集啦嚇，幾時上都未上啊。咁但係咧就呢個當然係5月份應該係最大嘅 release 啦，應該全球嚇。咁但係咧就咁橫掂都去開咧，不如睇部戲，有部短短地咧，有部戲好似幾得意嘅叫 Drop 啊嚇。咁原來香港咧係譯做奪命狂低咗嚇，幾過癮喎，譯個名嚇。咁 anyway 咁啊睇一部咧，原來一部咧相對係比較低成本低製作嘅叫做驚慄片啊嚇，即係咁樣嚇。咁啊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再講落去之前啊，邀請你訂閱呢個頻道啊，多謝你嘅支持。咁啊，簡單啲講呢，其實部戲呢，我覺得幾好睇嘅嚇，幾緊張刺激喎，我都估唔到喎嚇咁樣。咁啊，anyway，咁啊，其實呢，即係一開始呢，其實就講呢，即係呢個女主角呢，嚇，咁係一個叫單親媽咪啦嚇，咁啊一啲有啲家暴陰影嘅一個單親媽咪。咁呢，就係即去 date 啦，即係個仔呢都幾歲大啦，交俾佢個妹啊幫佢睇住啦嚇，咁即係 baby sit 咁樣啦嚇，咁佢就喺交友 app 咧就認識咗個即係條件佢都幾欣賞嘅男仔，咁啊出去一個叫幾靚嘅餐廳就去即係 dating 咁樣啦。OK，咁啊開頭睇咧，咁啊我老婆咧都細細聲問我，其實呢套戲係講咩咁？係咪愛情片？其實我話，咦好似唔係，好似係即係 thriller 嚟嘅，即係驚慄片嚟嘅嚇咁樣。咁啊所以咪睇落去啦嚇。咁咧其實咧套戲好快咧就講咧嗰個女主角咧喺個交友 app 度咧就收到個 contact 嚇，咁就話俾佢聽咧，而家咧我就喺你屋企嚇，就挾持住你個仔咁樣嚇，咁你唔想呢個仔俾我殺死咧，你就要聽晒我話做乜嘢，做一啲嘢咁樣。OK，咁咧即係話咧，其實個設定係咩咧？個設定咧就係咧將呢個女仔困住喺一間餐廳度。咁個條件係咩咧？佢要保護佢個仔嘅話咧，佢就點咧？唔可以同佢身邊嘅人講呢件事，唔可以求助嚇，即係你報警嗰啲都唔得，因為咧已經 monitor 住佢個電話啦。OK。咁咧，亦都咧，其實咧，透過嗰個任何嘢啦嚇 CCTV 好點都好咧，其實係咧，亦都監視住個女仔嘅餐廳嘅情況嚇。佢要 keep 住咧，照樣 dating 就得㗎啦嚇。咁佢就有進一步嘅指示咧，就通知佢嚇。總之最緊要聽話嚇。咁咧就設定咧，佢又唔可以同人聯絡啦，又唔可以求救啦，又唔可以作出任何特別嘅反應啦，等人哋知道佢有問題啦，咁啊又要繼續 dating 啦。咁但係佢咧另外一邊廂咧，佢就要諗辦法咧，就去點樣救翻佢個仔，即係一部咁嘅戲啦嚇咁樣。咁於是咪好似一個困獸鬥嚇，設定好多難關俾呢個女主角，咁令到咧作為觀眾啊，你都心諗哇死啦！咁多條件限制之下，點算呢？係咪咁緊張？係咪即係咁樣樣咯嚇？咁啊嗱，坦白講咧，即係呢部戲我唔知大家會睇啦。咁啊呢一集咧應該係有少少劇透嘅嚇，咁啊留意啦。咁咧就咁啊，於是咧其實咧嗰個即係威脅住佢喺個即係哪一邊廂，即係喺電話好喺個 Apps 嗰度 test 佢嗰個。即係壞人呢，其實呢個 target 呢並不是呢個女主角，其實佢嘅 target 呢就係個女主角低緊嗰個男仔，即係咁樣樣嚇。咁所以呢，其實就係要個女主角呢幫佢嚇喺個男仔嘅相機裏邊呢去撕毀一啲嘅即係證據，同埋呢俾咗一支毒藥佢，叫佢毒死個男仔嚇，咁就會放翻佢屋企人。哇，咁咪更加難咯。咁點算呢嚇？咁啊實係講個女仔係唔會殺嗰個男仔噶嘛，係咪先？咁啊點樣去解決呢單嘢呢？哇，好緊張喎，係咪？好難喎，其實成件事啊，點樣個設定係咁多限制，又唔俾佢求救，咁啊即係要考個女主角呢，喺裏邊嚇發揮到一啲嘅咩急才啊，有啲咩嘅智慧啊，去解決呢個咁嘅即係咁大嘅危機啦，係咪？即係威脅要殺死佢個仔咁樣。
嚇。咁當然啦，即係其實成個情況呢，就係一部咁嘅戲啦。咁啊最後咁當然就係講個女仔係點樣去拆解啦，點解嗰個即係嗰啲兇徒會掌握到佢嘅資料啦，同埋點樣係 monitor 到佢呢？咁啊一步一步呢，就即係話俾觀眾聽，咁啊亦都睇住嗰個即係嗰個女仔呢，即係嗰個女主角呢，係點樣去即係救翻佢即係佢屋企人啦嚇，即係咁樣一部電影啦。咁其實呢，可能比較耐冇睇電影，其實諗翻轉頭咧，呢啲咁嘅橋段其實都唔少嘅，即係一部咁嘅設定嚇，咁啊要個男主角女主角好呢，就有一系列嘅限制俾佢嚇，咁啊要佢呢去解決，係用佢一個平常人嘅一啲發揮一啲嘅勇敢啊或者小智慧咧去解決呢啲咁嘅難關嚇，即係咁樣情況咯。咁啊所以呢，就好都幾好睇喎，我覺得嚇。雖然咧，即係成本好低啊，純粹喺間餐廳度影住佢哋嘅啫嚇。咁啊，影住佢懷疑唔同嘅人啦嚇，又唔可以去泄漏任何嘢。咁佢點樣去拆解成件事咧嚇？即係點樣揾一啲蛛絲馬跡去幫到自己咧？咁啊係幾過癮嘅喎嚇！即係我覺得都好睇過好多咧所謂嘅即係大片啊，有時睇呢啲戲啦嚇。咁啊，我都會即係如果有興趣睇，我都推薦呢部戲喎嚇，幾得意嘅。咁所以咧，如果呢部電影呢，5粒星滿分呢，我係會俾3粒星。